迎嚟到軍小學堂啊！睇風水你哋就聽得多啦。咁其實究竟風水係咩嚟？又係睇緊啲咩嘅咧？風水係中國嘅五術裡面嘅，五術就真係衣、卜、星、上、山啦。入邊提到嘅上咧就係觀察咁解，即係呢個係一種觀察方法嚟嘅，就分為上人、上山。而上山咧就即係我哋所認知嘅堪輿學，俗稱風水學啦。咁點解係叫風水咧？就係因為佢真係同風同水有關嘅。喂，唔係講笑啊呢度。咁因為咧喺風水嚟講咧，我哋最主要咧就睇個氣，亦都係你哋所認知嘅磁場啦，或者叫做氣場啦。而呢個氣咧就係由風同水所組成嘅，所以民間亦都會將呢一樣嘢咧就稱為風水啦。風係指一般嘅氣流流動，係摸唔到、睇唔到嘅，只可以感受得到嘅啫。而水咧係摸得到嘅，我哋一般見到嘅河啊、海啊，其實甚至乎係空氣，我哋都會叫做水㗎喎。因為空氣咧都係有水嘅成分㗎嘛，雖然我哋睇唔到啫。咁水嘅流動咧就會產生一種能量，所以咧就會產生氣流，就真係風啦。除咗水流可以產生到氣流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能量咧，亦都可以產生到氣流，從而產生風㗎喎。咁風嘅流動咧，又會推住喺水嘅喺空氣嘅水分嚟行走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其實風同水咧係相連嘅，佢哋就係一陰一陽，亦都係缺一不可嘅。兩者咧就要互相交融調和，先可以發揮到最大嘅作用。喺呢度嚟講咧，風就係代表陽，而水咧就係代表陰。大家應該都有聽過啦，萬物咧都係由陰陽所生噶嘛，所以咧由風同水呢一陰一陽所組成嘅氣咧，就係一種好玄妙嘅流動能量嚟嘅，係會運行於天地之間，運行於萬物之中，就有五行之分、陰陽之別，每種能量咧都會影響到人嘅命運，所以呢個咧都係點解風水咁重要嘅原因啦。咁其實氣咧本身係冇好壞之分噶喎，即係有強弱之分嘅啫。咁佢哋嘅走向啦，係順啦定係逆，係急啦定係緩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對我哋嘅命咧就會造成影響啦。例如風唔喐就會令到空氣唔流通，咁就好難有生氣啦。而風太急咧又會沖散氣場喎。咁其實好多嘢咧都會影響到氣嘅變向流動噶喎，例如風咧就會跟住山脈嘅走向吹啦，而水咧亦都會跟住山脈嘅高低咧而改變流動嘅方向。其實唔止係山㗎，而係包括所有嘅地面嘅物體咧，都會影響到氣流流動嘅速度啦，或者係方向。所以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要睇埋附近嘅樹啊、海啊，或者係建築物等等嘅原因啦。咁當然唔止係睇呢啲咁簡單啦，仲有其他嘢嘅，咁就留翻之後一一再講啦。其實你哋聽下咧，有冇覺得咦咁似以前學過嘅科學知識咁嘅，又會關乎到呢個氣流點樣流動啦、風向嘅改變啊咁樣。所以其實風水嚟講咧，就真係好多位都可以用科學嚟到解釋得到嘅。咁我哋門派對於呢方面咧，亦都有研究過喎。譬如人哋話間屋對住一個弧位向住你，咁就叫做鐮刀煞啦。咁我哋研究咧就係依家啲風或者係車，當佢哋高速行走嘅時候咧，喺嗰個位咧就會特別容易向外劈出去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因為離心力嘅關係。咁如果係啲風過猛咧，唔多唔少就會影響到佢健康啦。咁如果係成架車飛埋嚟咧，就重大件事，就會傷到人命啦。咁啊仲有好多類似嘅例子啦。咁啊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不過目前科學嚟講咧，咁啊仲有好多現象咧，就仲未能夠解釋得到噶。咁我哋咧就只可以咧就用風水嘅理論去死記住先，到日後科學再發達嘅時候咧，先至再嚟尋求解釋啦。聽完今日嘅內容咧，係咪頓時覺得哇，風水係一樣好科學嘅嘢嚟喎？其實風水同埋命理咧都係一樣，佢哋咧由古流傳到依家咧，係經歷過好多年嘅觀察啦，同埋統計，再逐一去引證而得出嚟嘅結果嚟嘅。咁除咗頭先講嘅嘢之外咧，咁當然仲有包括好多其他嘅嘢啦。所以風水呢個課題咧，都係想俾大家一個基本嘅認知嘅啫。簡單咁知道下各樣嘢係點樣樣。咁今日就先認識一下咩叫風水先啦。咁之後仲會有例如類似五行啊、八卦同埋一般睇風水係點樣做咧等等啦。咁就再慢慢咧就同大家一一講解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